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紅燈區啊！咁啊，預祝大家聖誕節快樂同埋新年快樂。咁樣咧嚟緊今日就已經跑沙田跑道嘅，咁啊有10場賽事。咁因為我比較忙啦，所以遲咗出片。咁就如果大家中意個頻道咧，咁啊請 subscribe、like 同 share，同埋掃一掃左邊嘅 QR code。咁我今日就簡單就得3個心水，咁其實心水已經放上群度噶啦。咁啊，首先講第一場。咁啊，疾風財智啦。咁呢場其實係勁早嚟嘅，攬娃 win 咗，富裕君子 win 咗㗎啦。咁啊，手錶之星就上次田泰安就蝕住咁跑，所以輸咗。咁樣如果相信係強咗嘅話咧，你見到外檔紅白就嗰個就係疾風財智啦。其實你見佢推騎之下啦，咁啊幾人安騎嘅，咁你見到其實都有反應嘅。咁啊，今日個賠率有7.1倍 win，我覺得係值博，所以我會買去 win pay 嘅。咁樣條飛咧，我都有個3,400 pace 嘅。咁啊，跟住第二場心水咧，就係第三場嘅呢個平凡騎士。咁呢個咧太二穩咧，上場嘅跑馬地已經 win 咗㗎啦。咁我假設佢強組啦，咁又係傳統全藍色衫嗰個就係平凡騎士啦。咁你見到其實呢班係全部都高班馬嚟嘅，所以你見到咧其實隻隻都差唔多有啲實力。咁你用太二穩去 compare 嗰隻平凡騎士咧，其實平凡騎士好過隻太二穩。咁如果太二穩 win 咗咧，咁平凡騎士要sure win 啦。但係要小心嘅就係布文就可能做唔到榜啊，換咗班德禮，咁啊呢個就要留意啦。咁啊 Boxing Day 啦，咁啊祝大家贏多啲啦。我哋下個賽咪再見，拜拜。